好多人都唔知啊，紅糖同紅片糖係兩回事嚟噶噃。親戚嚟探你嗰時啊，答啲咩好呢？嗱，幫伯姑點個讚，認真聽啊！嗱，真正嘅古法紅糖咧，佢係用第一度嘅蔗汁啊熬製而成噶噃，冇其他亂七八糟嘅添加噶。而且喺熬製嘅過程中咧，物性變得暖暖地啊，啱晒呢個時節啊，煲下花茶啊，煲下糖水啊，都係 OK 噶喎。靚嘅古法紅糖咧，佢係深褐色嘅，切面係有大細不一嘅氣孔噶，聞落去咧有好香嘅甘蔗味噶噃。你擺少少落口啊，好快就溶噶啦，而且清清甜甜，一啲都唔酸噶喎。好多時啊喺超市見到嗰啲咧紅糖片啊，同埋紅糖粉啊，佢個配料表都係寫住赤砂糖噶。其實咧佢係煉白糖啊，剩翻嗰啲糖渣壓製而成噶，多咗仲會燥添，仲要睇下有冇寫住35885呢個 number 啊，有呢個 number 咧先係符合標準嘅純紅糖啊。佢個配料表咧就係得一樣甘蔗啦。如果寫住有水嘅赤砂糖嗰啲咧就唔係純嘅紅糖啦。嗱，最好揀到呢啲獨立包裝嘅，乾乾淨淨，咪唔容易翻潮咯。嗱，靚女們啊，無論煲糖水啊、煲花茶，放一磚落去啊，好方便噶。嗱，各位男士們啊，嗰幾日啊，唔好淨係嗌啲靚女飲滾水啊，今日整翻個紅糖奶茶。平時中意飲奶茶又怕飲薑嘅姊妹啊，嗱，呢個做法咧簡單又好飲喎。準備幾粒去咗核嘅紅棗，一磚紅糖，2片薑，先滾去10分鐘。再放入一支水牛奶，煲滾咗就 OK 噶啦。如果中意食蛋嘅咧，可以窩隻落去噶，飲落去甜甜地，唔會好漏噶。自己喺屋企整咧，乾淨衛生又好飲喎。而家天氣咁凍啊，早上嚟翻一碗啊，成個人都暖粒粒啦。特別係睇起身暗啞無光，唔搽口紅都唔敢出街嘅靚女們啊，要整多啲好嘢啊，慰勞自己啊。關注伯姑，日日有靚湯。